Hello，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藥魚喎。今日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咧？嗱，大家睇下，哇！呢度都咁大份曲奇係咪啦？話說小女又中意食呢類型嘅夏威夷果仁曲奇嘅，咁咧我就差唔多時間咧整一批擺定呢度俾佢食嘅嚇。咁啊啱啱食完啦，我整一批新嘅啦嚇嗱。咁咧呢個我就用咗特別嘅方法去做啦，同埋咧佢唔會太過甜嚇。雖然糖係會多嘅，但係我用啲唔係太豆嘅糖咧一齊去做，令到個效果會好啲嚇。好啦，咁我入去就準備啲食材啦，同大家一齊分享睇下點樣做法嚇。Thank you。各位做咗呢個夏威夷果仁曲奇呢，做法簡單，幾個步驟就掂噶啦。咁我而家就介紹下佢有啲咩特別嘅材料啦。好啦，首先呢就係乾粉類嘅材料啦，包括有呢個高筋麵粉啦、奶粉啦、梳打粉啦同埋鹽啦。今次呢，我就會用椰子油啦，因為椰子油呢香啲啦，同埋呢就健康少少嘅。好啦，跟住落嚟呢就係呢個黃糖啦，同埋牛油喎，仲有蛋黃同埋全蛋。好啦，另外呢就有呢個白朱古力啦，同埋個夏威夷果仁啊。好啦，咁做法好簡單。首先呢，我就將呢個黃糖同埋牛油呢用中火煮溶佢先。好快噶啦，我哋煮嘅時候呢要攪住佢。原因呢就係啲黃糖呢咁樣煮法呢好易會燶噶，要睇住佢嚇。慢慢煮，有啲人呢就助水助溶佢，冇所謂嘅。嗱，最緊要呢就係將啲黃糖同埋啲牛油煮溶佢，咁就得噶。嗱，煮溶咗之後呢，我哋攤凍佢擺埋一邊。嗱，唔好俾佢滾好耐啊，滾咗之後熄火，一路攪翻凍佢。一定係要唔熱嘅時候先用。好啦，呢個就步驟一啦。好啦，跟住落嚟呢，我就將呢個攪凍咗少少嘅呢個黃糖牛油咧咁跟住撈埋落嗰個椰子油裏邊啦。咁啊兩樣呢個比較重油啲嘅呢度啊。呢度咧點樣撈咧佢都唔會相食嘅喎因為油同糖咧係溶解唔到嘅混合唔到嘅。好啦，但係唔緊要啊。咁當我哋呢樣嘢搞到佢室溫大約30度左右啦，即係唔係好熱啦跟住就將啲蛋漿倒埋落一齊攪咯喎。咁有咩現象啦因為落個蛋漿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乳化作用啦。咁呢個乳化作用咧，就可以令到佢全部混合，唔會水油分解啦。我哋一定要用個發嚟發佢，我用個發完佢之後咧，就完全混合晒，你見到啦，係嘛？佢冇水油分解嗰個現象啦。好啦，做咗呢 part 之後咧，我哋擺埋一邊開始做下一個步驟咧，將呢個夏威夷果仁同埋白朱古力雜碎嗰啲，盡量咧就唔好用機嚟打碎佢，因為用機打咧就會碎得滯，食落去個口感就冇咁靚噶啦。呢個夏威夷果仁同埋呢個白朱古力都係咁樣，細力係咁以雜一雜佢，唔好去到佢粉狀一定要有啲粒狀，咁食落口咧個口感先會好靚好多噶。咁夏威夷果仁切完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切埋白朱古力啦。白朱古力都係咁啫切到佢細粒，唔好太過碎。記住如果太碎咧，出嚟效果咧，食落口個感覺咧，效果咧就冇明顯啦，就冇好食噶啦。跟住我哋就將呢啲材料同啲麵粉一齊撈咗佢先。攪勻盡咗佢先一定要麵粉各樣嘢粉狀物體同埋呢個甩屎全部撈勻咗先。好啦，最後咧就將我哋之前溶咗啲牛油、黃糖一齊撈咗佢做呢個動作咁樣搞法咧，佢就唔會起筋嘅啦，同埋咧佢會卸身啲啦咁主要都係呢個作用啫。好啦，撈勻盡咗佢之後佢一定要係全部相食晒啦。咁我哋先可以入爐嘅喎。好啦，咁今次我都係用呢個雪糕殼嚟到剝一個波出嚟啦，一個球狀物體出嚟啦將麵團剝落個雪糕殼裏邊呢個雪糕殼咧大約係55克一個，即係話呢粒曲奇咧大約55 gram 好啦，咁我哋全部將佢咧唔好打得太密分開幾個位打，大約呢個盤打5粒左右啦。好啦，打好晒之後咧，我哋就撳一撳佢唔好俾佢太脹身撳翻扁少少，跟住就可以用入爐噶啦。我哋咧就用170度火
大約佢12分鐘左右，但係去到一半嘅時候，大約6分鐘度咧就攞翻出嚟撳一撳個邊，等佢唔會卸得咁難睇啊，等佢齊整少少。做完嗰個動作之後咧，我擺翻入焗，咁我再焗多佢6分鐘，咁就差唔多噶啦。好啦，咁而家咧就12分鐘啦，咁出嚟見到咧啲火勢咪好靚啊，形狀都唔差啊，唔會太過厚身。跟住就可以攞出去同大家分享個味道效果係點樣咯。話咁快咧，我呢個夏威夷果仁曲奇咁就完成咗啦。好簡單咧嚇，幾個步驟啊，跟住去做就得啦。其實個技巧就係點樣可以煮牛油啦，跟住點樣去撈個糖啦嚇，點樣將所有材料混合啦，嗰個步驟係最重要嘅啫嚇。其次咧就焗啦，如果焗得太老火，太耐咧個超熱嘅成分咧就冇咁高噶啦，因為乾得滯啊嘛。好啦，咁而家咧就搣開嚟大家睇下效果啊嗱，哇係嘛？係啦，入邊咧就係濕濕地身㗎嗱嚇，因為始終啦佢都係牛油重啲嚇，同埋咧我用2種糖啊嗱，一種係班蘇卡同埋砂糖啦，砂糖咧就會令到個面脆啲啊，咁班蘇卡咧就濕潤啲嘅喎，咁咧就有超熱嘅效果啦。同埋啲油嗰度咧我係整溶佢嚟，唔係話打落去嘅嚇，咁啊用牛油嚇撈落效果再好啲嘅喎嚇，哇好，咁啊試下先咯，外脆內軟㗎嚇，哇〜果然係外脆內軟嚇，跟住咧我係落咗呢個椰子油啊，咁食到有好香嘅椰油味喎，相當之豐富啊個口感啊，班蘇卡嗰種幽香甜啊清甜啊嚇，咁加埋椰子油嗰個少少椰味啊，所以呢次咧我就唔落雲呢拿油，大部分嘅份量咧都會雲呢拿油㗎，我落椰子油咧就免咗嗰個雲呢拿油啊，我驚個雲呢拿油會搶咗個椰子油味啊嘛。哇！嗰個夏威夷果仁又唔好太細粒，食到油，同嗰啲托白朱古力咧又唔好太細粒，食出嚟咧幾樣味道都有，相當之正啊！好啦，呢個視頻我做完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嚇。收藏嚇？收藏嗱，收藏啦，其實啲曲奇咧整咗個膠之後咧，最好打晒一個波咁擺喺雪櫃，或者擺喺急凍櫃。要嘅時候攤翻軟佢，撕好入肉，咁樣食咧係最靚嘅啦。記住啦，我哋食啲曲奇咧，你因為要保持個超熱嘅情況啊嚇，咁所以一定係新鮮嘅嚇。咁新鮮食係最好食嘅嚇。擺耐咗個超熱嘅情況咧，水分收乾咗啦嘛，咁佢就會冇咁脆咯嚇，個效果就咁樣。最緊要新鮮焗。OK，好啦，到此為止啦，拜拜。